大家好啊！好耐冇咁樣同大家見啦。咁雖然遲咗少少，但係都同大家講聲 Merry Christmas 同埋 Happy New Year 嘅。咁大家唔知過成點呢？我呢就啱啱就喺 New York 翻嚟冇幾耐，咁就去咗好多地方 shopping 啦，咁都買咗好多嘢嘅。咁今次錄呢個 video 呢，就同大家去分享一樣嘢嘅。咁呢就係我其中一份嘅聖誕禮物，就係噔噔噔噔。就一個超級大嘅 Kinder 出奇蛋啦，咁我就想同大家一齊分享下佢啦，就大家一齊同我一齊拆呢一份禮物啦。